强国一味靠吓，港独疑犯做花生客。啲国企高官成日话有港独，不过港独在哪呢？因为一个国家独立咧，佢需要有好大嘅成本，同埋佢要好多极权嘅嘢噶。咁故此，香港系唔适宜独立嘅。被譽為港獨頭號嫌疑犯，查實提倡嘅係城邦論、高度自治權，何來港獨啊？香港人享有嘅自治權同埋自由度咧，其實係多過97%嘅，即係法律上喺憲法上。咁只不過我哋實踐得唔好啫嘛，同埋大陸人好多落嚟下下巴巴，整到我哋唔高興，覺得有屈辱，先至會有個反彈。佢仲串爆断水轮，叫中共试下啦，暴动都试啊！八八流亡先生，立即褫夺本人嘅中国国籍。如果陈文系头号嫌疑犯，咁佢都算系二号啦。除咗国防同外交之外，其余嘅事务系由香港人去自己去处理翻，唔应该系由北京嗰方面去同我哋，即系控制我哋香港人。讲到明，理得边个管香港？总之唔好损害香港利益就得噶啦。港独佢就话从来唔搞噶噃，不过如果有人搞，佢哋叫做花生友啦。